手扶持我。神大能嘅手一定扶持我哋嘅。我哋而家好似雀仔咁飛上飛落下，準備嚟好做下。請大家出嚟一齊做好唔好啊？出嚟啊！出嚟前邊舒服啲啊，唔使坐度啊嘛。我若展開清晨嘅翅膀，飛到好遠居住，好似我哋移民一樣啊！我哋移民全部都係咁樣嘅情況。就係響我哋移民嘅地方，神大能嘅手都扶持我哋。佢大能嘅手，時時都會引導我哋。我哋獻上我哋嘅感恩，有平安，有喜樂。最後尾嗰隻啊，等埋最後尾嗰隻，我要歌頌。